好抵食啊！呢兩盤嘢加埋93蚊，哇，好有滿足感。哇！但係據聞出邊嗰啲真係出邊嗰啲唔好食。唔好食啊！龍眼炸嘅，但係始終係龍眼呢度，係咯自己食嗰啲係正宗啲嘅。打側嚟睇，哇！成部嗰啲咁嘅動車嗰啲車廂咁長啊！呢碌嘢，我哋今日嚟到咗順德嘅龍眼村，先落車我哋就見到一碌咁巨型嘅木。呢碌巨型木咧，其實就係做龍舟船嘅一個原始嘅材料嚟㗎啦。呢度咧係一個龍舟元素好重要嘅一個地方，龍眼。因為據聞咧，端午嘅時候咧，以呢度輻射周邊好多村嘅嗰啲嘅龍舟咧，都會過嚟呢度點睛嘅。我哋成日去到順德好多唔少嘅地方，我哋都會聽到龍眼炸豬肉係咩回事咧？嗱，就係出自於呢一度㗎啦。咁所以佢哋當地人都話啦，食呢一個龍眼炸豬肉就係食順德嘅金拱門係嘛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帶我哋去金拱門咧，帶我哋去啦，富婆。未翻屋企食飯就過嚟呢邊食啦，已經係嘛？打包翻去。啊！呢個係雲吞，咁呢個咧咩卷咧？春卷。我一定要試，一定要試。除咗有啲凍品之外咧，都睇下啲整定先嘅。有啲係現包嘅，哇！嗰啲咁嘅雲吞同埋嗰啲咁嘅春卷就係啱新鮮出爐嘅。呢種感覺係似咩咧？似廣州嗰啲賣菠蘿包嗰啲地方，彈嗰啲地方，明唔明白啊？嗱，一定要新鮮出爐，冚冚聲過嚟呢邊食，排緊隊啊！最出名嗰個龍眼炸豬肉就係嗰條啦。係啊！係你邊啲自己得㗎啦？你們做咗幾多年啊30年咁滯啦。 ？30年咁滯。由細食到大嘅呢間。呢度反正同龍眼嗰度食啲係正宗啲嘅。正宗嘅龍眼炸豬肉。你出邊嗰啲冇咁正宗，話俾你知。出邊都好多龍眼炸豬肉嗰啲，打住個面啫嘛，即係你個面炸豬肉出面，過嚟啲一行去咧，但係基本上冇得有啊嘛嚇。好多客都係就方便，諗住嗰邊有得賣就買。佢哋始終係要行翻過呢邊，要食過先知呢啲嘢。龍眼炸嘅，但係始終係龍眼呢度，自己食嗰啲係正宗啲嘅。就喺呢度流出去嘅其實。都會。所以你哋食啲就喺度食。但係出邊嗰啲真係出邊嗰啲唔好食啊！呢個就係佢哋嘅最出名嘅一個叫做龍眼炸豬肉啦。啲炸辣椒，哇！屌啊！裏邊有餡嘅，各位睇唔睇到一線裏邊幾飽滿啊？呢個辣椒裏邊，我以為係純辣椒嚟嘅。哇，係喎！哇，又有餡嘅呢度，呢度好多餡啊！呢個係炸豬腸粉，我未食過，好少地方有得食。就咁裝糯米嘅咯。糯米裏邊乜都冇啦，就係糯米。控制喺人均唔好超過200蚊就得啦。食到嘔喎！食到嘔啊！整咁多埋咁多。呢度17蚊。哇，正啊！唔使食飯啦，師傅今晚唔使食飯啊！佢有包漿啊！佢有包漿啊！哦。呢兩盤嘢加埋93蚊，哇！好有滿足感，好滿足啊！我食嘢啦。嗱，各位係唔係順德炸物天花板咧？我唔知，但係嗰啲嘢咧喺油鑊嗰度吱聲嚇，上到嚟塗下啲汁啊，霎聲，我陣間食落去係嚓聲，諗起都興奮，真係。哦，佢邊係脆嘅，中間係好多餡嘅。有韭菜、粟米粒，而且呢個係現包現整嘅。即係所以過到嚟咧，你好手沉啦，就即刻出爐，你可以食，一唔係就要等佢啦。春卷雲吞點價？咩收費啊？春卷係幾錢條啊3蚊6隻一份。雲吞咧3蚊9隻。好抵食啊！夠啦，6蚊雞夠食啦。釀辣椒啦，好多人點。哦，好脆喎！佢上個漿都係新鮮去上嘅，嗰層漿油香嫩汁。而裏邊嘅辣椒咧，亦都係清甜、甜地、辣辣地咁嘅感覺。輕輕有啲熱氣，不過好食。呢個企鴨係我哋喺現場揀嗰啲食材裏邊咧最快冇嘅。係咩話？係咩肉啊？係啲魚肉，自己搭嘅，係。而且個企煮嘅時間都好係嫩嘅，你會感覺少少錯過係有流心喺裏面，有啲似係新老羊嘅口味，但係佢唔係用新老羊嗰種粉，佢啲豬肉好爽口，佢切得好薄，而且入味好入味，佢醃得咧
都有時間係夠，所以佢會比較爽口。佢唔係乾身嗰種感覺，食起身嗰啲肉咧有啲絲車咁嘅辣辣聲嗰種感覺，係咯。如果佢唔冇咁鹹嘅嗰啲，相對嚟講佢會鹹啲。其實點解啲人中意食咧？我覺得同佢啲漿係有關係。佢睇落好似好齋，但你咬落個口感一啲都唔齋，因為佢有漿嘅酥脆嗰種口感，而且仲有啲油香味、五香粉嘅味道，仲有糯米嗰種糯嘅質感。不過飲涼茶。啲羅漢果啊，其實飲多啲水冇問題嘅。小滿粥1個月食一次咧，哇，好有感覺。你隔日嚟食，我覺得都有啲問題，係嘛？1個星期一次或者2個星期一次，好有儀式感，好正嗰種感覺。咁呢間店嘅老闆係我嗎？即係呢個係你阿嫂？係。哦，一家人做嘅。咁啊，龍眼炸豬肉就咁慢慢炸開嚟嘅。係啊，係。咁啊，其實裏邊最初嗰啲配料就相對嚟講唔複雜噶嘛。唔複雜，差唔多係咁係啊。所以出邊好多人都模仿噶嘛。係，但係咧，你睇啲品種係基本係一樣，但係咧，你食出啲味道就唔一樣㗎啦。即係人哋其他嗰啲都開連鎖㗎咯喎，點解你哋唔搞嘅？連鎖咧，始終點講啊？你冇自己親自親為，覺得好似唔係好放心咁樣啦。都係求其選手啦，咁樣喺呢度，咁啊又有3餐，咁啊覺得幾滿足下啦，梗係咁樣。但係如果你過嚟呢一邊咧，係端午過嚟睇嗰個點睛咧，再過嚟食呢間嘢咧，一流。我同你講，絕對一流。好啦，拜拜，做到收工啊！8點啊！